呢啲係咪傳說中嘅拿布布咧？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海南雞王。咁今日咧就係星期一啦，又係一個禮拜嘅開始。咁見到呢度開場白咧，就知道咧今日我又冇出去啦。咁呢間食神麗宮咧，我之前就介紹過啦。咁就話佢個做一個下午茶大中小點19蚊啦，1至5啊，啲19.9定19蚊，咁已經話好抵啊！咁但係都原來呢招都唔夠做，尤其是當我之前食過幾次嗰間鮮味蒸滾鍋，人哋係全天候日日供應18蚊大中小，所以你不得不變陣。而家大中小就19蚊，係1至日不特止，仲要唔止下午茶，早午茶都有，而且亦都仲要推出好多唔同嘅其他嘅優惠。咁呢個就係反映到咩呢？就係反映到有競爭，咪就係有進步咯，係嘛？唔會獨沽一味咯。雖然大家都係做酒樓，都係食點心，做同一樣嘅嘢，但係因為你有競爭，你必須要諗啲新嘢出嚟去吸客。有啲客人中意價錢，邊間抵去邊間；有啲中意嘢食，食物質素；有啲中意個環境坐得舒服；有啲中意服務，各有所好。咁好似我哋呢啲呢，就間間都中意噶啦。你啲嘢好食啊，咁樣兩間都中意，輪住嚟食。咁其實都係食客嘅福氣。無論係做生意也好，拍 YouTube 也好，做咩都好，雙贏永遠係最緊要。咁啊，最後啲客人中意去邊度，就係客人自己嘅選擇。咁啊，今日呢，我又嚟咗呢個水街。咁點解今日冇出去呢？咁自然就係琴日呢，屋企有難得嘅聚會。咁啊，一行8人。咁啊，夜晚呢，就去咗明星食飯。好耐冇試過啦。一來好難齊人啦，二來即係都唔知幾耐呢，係好少喺夜晚出去食飯。整體嘅質素正常啦，好頂級又唔係噶啦。咁亦都有試咗明星賣廣告嗰啲羊腩煲啦，98蚊啊。咁另外佢嗰啲乳鴿18個8啦，咁都有試嘅。呢個方向我去邊度呢？我就食呢間馬太。呢間馬太我食過一次，亦都拍過片。當其時呢，原來已經係年半之前啦，2024年7月，差唔多年半之前。咁啊，而家時間就2點零鐘，應該就有下午茶噶啦。事隔年幾，馬太仲喺度，都仲做得住。而馬太隔離呢，呢一間呢就係新開。我諗幾個月嘅印度餐廳咧，我就唔係好覺有人入去幫襯。客就真係唔係話好多。咁今日咧，我就嗌咗呢一個喇沙。咁啊，佢有幾款嘅，有個素啦，有個雞絲啦。咁我梗係嗌個海鮮啦，海鮮喇沙。咁咧就另外加咗8蚊，要個南洋柚子梳打。咁南洋個南就藍色個藍。咁啊，唔知係咩葫蘆買咩藥啦。咁啊，今日就70零蚊啦。本身諗住加多個小食嘅。咁加個小食咧20幾30蚊咧，加埋咧成張單過100蚊，咁啊好似多咗啲。而家下午茶啫嘛，係嘛？咁所以咧就留翻下次啦。
咧就試咗佢呢個下午茶，呢個叫海鮮參參。參參係一種粉嚟嘅，即係一個兩溝啊，油麵加米粉。咁我今日就轉咗淨米粉，米粉索湯啊嘛。咁呢個就66蚊，另外加咗8蚊，就整杯南洋嘅呢一個柚子梳打。咁啊未嚟啊！杯咧就係今日特登叫嚟試下嘅南洋啊，藍色個藍柚子梳打，咁啊打卡嘅一流啊！買咗小冰，咁另外就加一個下午茶嘅海鮮喇沙，加埋70幾蚊嘅下午茶都幾名貴，所以點解間鋪呢個時間比較靜啲？睇一睇呢個喇沙湯先啦，咁本身有啲奶白色到嘅，咁又睇到都幾濃郁嘅色。飲呢啲喇沙湯一定係要夠味嘅，即係你淡茂茂咧就搞唔掂。佢個味道又唔會話好鹹，又唔會話濃到你食唔到咁樣，咁亦都唔會話淡茂茂。曾經咧同屋企人去另外一啲食嗰啲喇沙咧，平價啲嘅。個湯底咧就係淡到水咁樣嘅，就真係得少少喇沙味嘅啫。咁呢度就個味唔會好鹹得嚟，其實係啱啱好嘅。咁呢一啖就冇咁辣嘅。咁頭先講過啦，本身有少少類似紅油之類咧，你會睇到呢一個咧就會辣啲啦。咁嗰啲似係有少少 XO 醬啊、老乾媽嗰啲咁樣嘅醬啊。咁餸又有啲蜆肉啦，咁都有幾隻嘅。咁蝦有2隻啦，都唔孤寒喎，因為蟹柳。咁豆卜啊，跟住有2粒魚蛋啊咁樣。因為之前喺澳門啊食嗰個冬陰功嗰個粉咧，記唔記得啊？一品居下環嗰度咧，得1隻蝦啫，仲要加9蚊。點解今次唔要參參咧？因為其實油麵同埋米粉我自己都中意食，但係參參就2樣都有啦。咁但係即係通常食呢啲咧，我中意叫米粉咧，可以索晒啲湯咧，就令到個米粉就更加好食。所以啲湯咧就會不斷減少緊，就係因為個米粉喺度索緊啲湯。當然我亦都飲咗唔少，因為米粉咧泰國米粉嗰啲質地嚟嘅，比較幼身，係好食嘅。咁都幾多。咁呢個碗其實都幾深幾大嘅下午茶，佢收得你呢個唔平嘅價錢，即係叫做相對嘅下午茶啦。份量都俾翻足嘅你。呢個蜆肉先，呢個蜆肉都仲保留住少少鮮味喎，OK 喎，起碼唔會話係完全係雪藏啊嗰啲咁樣。試下貼粒魚蛋先。魚蛋就係正常魚蛋啦，就比較爽嗰啲啦。應該都唔係啲好，應該都係正常一般買到嗰啲魚蛋嚟。咁呢隻蝦咧，啲肉都爽嘅，即係唔會話啲唔新鮮啊、霉啊、唔靚啊嗰啲咁樣嘅。咁啊呢隻係啦，咁呢隻未食嘅唔知啦。豆卜咧，平時如果我食粉麵有豆卜，我多數都唔食嘅。咁但係頭先咧，我食咗一粒咧 ，OK 喎。可能因為豆卜都係索散啲湯啦，咁佢又冇一啲好重嘅油益味啊嗰啲嘅。咁呢啲蟹柳都係一樣噶啦，呢啲蟹棒啦叫，好似以前吉野家火鍋嗰啲蟹棒一樣。差啲唔記得咗，仲有少少魷魚啊！暫時見到就1件啫，唔知會唔會喺個底嗰度。爽脆嘅，唔會好硬，食唔到嗰啲。不過細件咗少少咧，唔係太食到嗰啲鮮味嘅。我一隻蝦都食埋，
咁正常，但係就冇第一隻食嗰隻咁爽嗰啲肉。咁呢度見到嗰啲米粉，咁咪似唔似澳門食嗰啲咖喱雞米啊嗰啲咁樣嘅？呢度米粉撈晒啲湯食。咁你會見到差唔多食到底，其實啲米粉都仲係有好多，咁佢索晒啲湯食咧，就真係非常之一流。佢中間咧仲夾雜住啲芽菜嘅，所以嗰個口感係會更加好。食完渾身火燙，啱啊！整埋杯呢一個柚子蘇打，咁可以睇下呢杯嘢，打卡係一流。冰其實可能佢唔記得少冰，我覺得都比較多。底又有呢啲柚子啊！咁今日咧就食過呢間馬太嘅下午茶啦。咁其實佢個價錢就應該係成條街嚟講，以下午茶嚟計咧就比較貴。咁所以都解釋到點解呢個時段嚟咧就冇乜人嘅。咁啊，因為好似我之前食開街口嗰間大頭蝦，你下午茶都係40零蚊就食到，佢都有喇沙嘅。咁佢嗰啲就再貴啲啦，40幾50蚊唔使啦。咁你呢度一個下午茶，咁你都成50幾60蚊啦。咁我就今日食呢個海鮮嘅喇沙呢，咁都成呢一個66蚊。咁啊，可以見到其實佢個價錢都唔係下午茶價錢嚟㗎啦。咁但係佢又俾翻呢一個足夠嘅材料俾你。我數過呢，今日呢一個海鮮嘅喇沙啦，咁佢材料2隻蝦啦，4隻蜆啦，咁就2條蟹柳啦，2粒魚蛋啦，半隻蛋啦，咁啊有1件魷魚啦。其實佢應該有2件，另外1件比較細隻啲喺個底嗰度。咁啊，仲有3件豆卜啦，咁嘅材料都可以話好豐富。而個重點就係個米粉嘅量其實都幾多，索埋啲湯開始慢慢發脹嘅時候呢，係絕對夠飽。而佢個湯亦都係喇沙湯，亦都係做得好出色啦。咁蝦肉亦都唔係求其俾啲可能隔夜唔新鮮嘅蝦肉俾你啦。咁呢樣嘢我覺得即係佢都對得住呢一個價錢啊。咁啊，所以就對比起上次食嘅海南雞呢，咁我覺得今次呢度個喇沙海鮮米粉呢，確實係做得相當唔錯。至於另外加嗰杯特飲下午茶時段加8蚊，咁因為有好多餐廳可能正價嘅時候你要飲特飲都加成10幾蚊啊，咁佢加8蚊，我覺得都可以試下啦。甜度嘅來源全部都係靠晒嗰個柚子蜜嗰度嚟嘅，所以嗰啲柚子咧料底嗰啲食咧係幾甜下嘅。咁呢杯嘢我覺得都幾有趣啊，打卡都一流啊。咁啊加8蚊又可以試下。咁佢仲有其他嗰啲嘅，有啲係綠色，有啲係藍色，都係一啲喺上網睇到嘅一啲片嚟嘅，一啲相。咁啊唔知道有冇其他朋友有食過呢間馬太？咁你又覺得如何呢？咁啊都可以喺下邊嘅評論區同我分享下嘅。咁而家呢，原來就係1號風球，咁但係應該對整體香港嘅環境就唔會有太大影響嘅。反為嚟緊呢，嗰個強烈嘅東北季候風呢，就令到吹北風啊，咁可能天氣會比較乾燥。咁啊，我哋呢邊直望向北嘅呢，咁啊可能就會食到影啦。咁啊，中意呢條片呢，記得要俾個 like， 訂閱我嘅 YouTube channel 海南雞王。可以嘅話呢，加入成為我嘅頻道會員，能力許可又願意嘅朋友可以課金支持小弟。多謝大家，我哋下條影片再見，拜拜。